呢支雪卡唔系嚟自于古巴，系嚟自于我 Peter Sir 嘅工作室嘅。如果各位啊想知道我 Peter Sir 最新嘅水晶资讯，请订阅我嘅 channel 同埋揿呢个钟仔，追踪通知，我每日会准时12点同你见面。嗱，大家好啊，今日啊再同大家分享多次啊，好多因为太多人有问我攞嘅水晶净化三宝。其实咧好多人咧会将水晶净化同埋水晶消磁啊捞埋一齐讲啊。以為是同一樣嘢，其實咧大錯特錯咯喎！嗱，佢哋分別係如下：水晶消磁咧係將水晶裏邊嘅信息 delete 咗、刪除咗，避免受到水晶裏邊嘅記憶所影響。好啦，到咗水晶淨化係為咗將水晶裏邊嘅負能量完全清除佢，因為水晶咧佢有記憶嘅，佢係會黏附一啲負能量。會感染水晶的持有者嘅喎，即係你戴住係會有影響，影響你的運程啦，你的運氣啊。好啦，基於以上原因水晶消磁同水晶淨化咧係一定要做的。咁好啦，我講講水晶淨化三寶。好啦，第一有咩好呢？鼠尾草先，鼠尾草啊喺撒滿嗰陣時咧，佢係經常用呢個工具去做咩啊？做呢個淨化嘅。無論是呢個淨化水晶啦，或者係空間嘅環境啦，好啦，鼠尾草咧都係達到咧非常之好嘅效果嘅喎，而呢種咧使用嘅煙嘅淨化咧，只要你點著佢，嗱，個火咧要熄咗佢，淨係要去冒起嗰啲白煙，咁就 OK 啦。咁將水晶嘅手鏈放上去煙啊旋轉，兩邊都要大概一分鐘咧，嗱，咁又就可以將啲負能量去除，非常之方便。好啦，第二種就是天使音叉啦，記住要4096呢個高頻啊。方法咧就係使用兩支天使音叉啦，係互相撞擊。好啦，喺音頻震動嗰陣時咧，將兩支水晶咧嚇 ，OK 喺凌空嗰度上面刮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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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將啲負能量一層一層咧刮走佢。嗱，之後咧記住，你刮出嚟嘅負能量咧一定要吹向地心，或者咧將佢咁。好啦，掉落地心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敢做咧，啲負能量咧會漂浮喺空間，因為成日講嘛，能量你係睇唔到嘛。好啦，有機會你唔做呢樣咧，係會依附咗其他嘅物件，所以你記住謹慎，整個流程一定要做咗佢。好啦，第三白晶族，嗱呢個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只要將你心愛嘅水晶啦放上去，同時咧 ，OK， 亦都可以做到嗱插電啦、淨化嘅功能。原因因為白晶族咧，佢有好多見到一支支嗰啲柱咧，係不斷發放一種能量出嚟嚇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每日佩戴完之後啦，水晶手鏈啦，翻屋企啦，將你嘅鏈咧放上去非常方便又快脆。其實咧，仲有其他好多淨化嘅方法，又例如咧嗱，閃靈鑽嗱，閃靈鑽呢個咧嚇，呢個套裝咧嚇，將是非常之好，你可以放一條或者幾條上去都可以，甚至乎你的閃靈鑽，我成日有講的閃靈鑽水，你可以噴落去水晶族那裡，加強你的水晶族的能量的，亦都或者是用這個月光淨化法都可以，總之用一種你認為合適的就 OK 的了。如果你家又沒有這些配置，那好，歡迎來我工作室參觀選購的。2021年全新松果體課程，好啦，開啟咗松果體咧，除咗可以提升直覺力同感知力之外咧，仲可以改變你嘅潛意識，從而改善你嘅運程啦。仲有就係保持松果體活躍度，定時俾能量同埋激活，之後進行冥想咧，就會有大有呢個收穫啦。好嗱，我喺8月會舉行松果體全新嘅課程。到時我會教導大家點樣去激活呢個使用松果體，改變命運人生，仲等，快啲報名參加啦！